欢迎大家回到我的频道。今天呢，我有一个非常特别的嘉宾，因为他是从香港过来，而且有看过《通灵之王》的第1季，肯定知道他是谁，就是久仰大名的前三甲《通灵之王》的第1季，阿 Deb 师傅。大家好，我叫阿 Deb。其实很多粉丝们都不知道你的背景是什么，你可以介绍一下自己吗？我是一个能量的导师，我就是所有的教学就是为了让每个人不要外求，就是走进自己的内心，发挥自己的最大價值，也講廣東話。就發揮自己最大嘅價值，而唔好成日都外求。呢一個就係我所有嘅教學嘅理念啦。咁我係一個能量導師啦，亦都有一個宗教嘅信仰，就係喺藏傳佛教西藏嗰邊嘅佛教咁樣啦。你信藏傳佛教啊？我藏傳佛教。你手呢啲 tattoo 唔係泰國符文嚟嘅咩？係啦，咁啊，我由細到大咧，我睇嘅嘢都比人多少少啊。咁細個唔識嗰陣時驚，跟住聽人哋講啊，有泰國符啊、泰國佛牌啊，或者係呢樣嘢信一下，嗰樣嘢信一下，好外求啊。跟住咧就有好多見到好多靈體啊，或者係神佛菩薩理解唔到嘅嘢，想保護一下自己。由細到大都睇到，咁就去試下呢啲嘢啦。跟住發覺原來咧要真係自己去念啊、念經啊，或者冇念啊，呢啲都係好表面嘅嘢，就維持唔到，可能2-3日又翻原始咁樣嘅狀態。呢一個就係我由細到大嘅經歷咯。其實我們還沒有拍攝這一集的時候，我遇到了很多的阻撓。然後我剛才跟阿 Deb 師傅聊的時候，他就講起，主要原因是因為我們要傳達正量的信息，然後就很正常的，一般都會遇到阻撓，我也覺得是這樣子。然後好不容易，我從我家出發到現在，我遲到一個多小時吧，1個小時吧，差不多。對。然後還好，他今天晚上要去趕飛機的時間都給我們的觀眾。所以我們今天大概會講一些阿 Deb 師傅的背景，然後他的一些個人看法吧，可能就比如說在身心靈修行近幾年真的很多亂象，然後很多人就講，因為是9運火年，然後導致很多這種所謂的亂象會出來。他剛才有講到的就是不要外求，何為不要外求？然後你是怎樣一個態度看待這種亂象呢？我點樣去睇而家呢個火運啊，或者係有好多人講能量啊，或者係本身唔係做能量都講緊能量啊，甚至係而家身心靈呢個行業越嚟越出名，越嚟越多人去做。咁其實我會覺得呢一件事係非常之好。點解呢？即係代表呢個身心靈行業係越嚟越多人去接觸到，或者係或者係需求係啦，有咁嘅需求。咁但係啦，因為啱啱開始嘅行業，咁每一樣嘢都會有一個不穩定狀態。譬如啦，啱啱推出嘅產品，有人就會有迷思，一直去沉迷呢樣嘢，但係冇了解清楚，而去沉迷呢樣嘢，咁會變成啲乜嘢呢？就會有亂咗啊，或者係盲目嘅相信，冇經大腦啊，冇智慧，好似人講係乜就係乜啦。喺呢個世界上邊呢，如果一樣嘢冇真正親身或者係深入嘅了解呢，你都分唔到乜嘢係真，乜嘢係偽，因為呢個行業有人係本身有能力去做呢一樣嘢，有人本身係睇到呢一個趨勢去做呢一樣嘢，所以我哋要分真偽，其實係好重要嘅。喺呢個新嘅啱啱可能而家最近啦，馬來西亞啦，喺呢個身心靈行業呢，就好似行得好快，行得好廣，但係你呢一樣嘢係好事，即係代表慢慢人會慢慢進步，人會慢慢進步，走進自己嘅內心，了解自己嘅內心。有好多人喺唔發覺有問題，喺佢生活上入邊有問題啦，佢可能一直都有問題嘅，但係佢唔察覺。但係當佢走進去自己嘅內心呢，就慢慢知道原來呢個係問題。
即係我有啲例子啦，今日同同學都講過啦。佢話佢個朋友咧本身係一個成日都俾佢丈夫去鬧嘅，鬧啦，成日都精神控制啊、PUA 佢啊咁樣嘅情況。咁樣佢一直都唔覺得有問題啊。但係當上完我個課程上邊咧，咁我同佢講話，你要在意一下你自己嘅感受、你嘅決策、你嘅所有衣食住行都需要理解你自己嘅感受，或者創造你自己嘅價值。跟住佢就發覺，哦，以前成日都俾人鬧，但係唔覺得係問題。但係佢進步咗、外求咗之後呢，哦，原來呢個係一個問題嚟嘅。咁佢就會嘗試去面對呢個問題，而唔係突然間以前冇問題，而家變咗有問題。係你發覺咗個問題，你睇到定睇唔到，就係咁樣咯。所以你講的那個就是不要外求，就是我們所謂的通靈也好、修行也好，都是要觀看自己的內心，然後日常生活的一些所謂的點點滴滴，這樣子。對。呢一個就係嘅。點解呢？因為我哋由心而發呢，就係真心真意。每個人去做一件事，如果你有真心真意嘅話，你嘅能量啦、你嘅表露啦、你嘅狀態啦，完全唔一樣。即係好似拍拖咁樣啊！即係一個人真心真意去愛你，你會感受到；一個人虛情假意，你都會感受到。唔係淨係拍拖啊、朋友啊、工作啊，所有嘅嘢都係有呢個咁嘅狀態同埋情況。可是有一些人的覺知可能比較低，就像你剛才舉例子說，那個女生不覺得每天給她老公罵是一件什麼很正常的，以前就覺得很正常。對對對，就是她可能上課以後，她突然覺知，感覺哎，好像我其實內心裡面是不舒服的，可是我沒有去面對這件事。她不察覺這個是問題，因為最重要嘅就係佢會覺得男主外女主內，男人係暴躁嘅，好正常。但係而家21世紀，男女係平等嘅，有冇女性出去返工，有冇女性出去做嘢都有，所以佢唔覺得呢個問題，佢冇理會到。但係當佢感受我自己都係重要喎，我自己都係要錫自己喎，咁佢咪覺得，咦，我要錫自己，我要理解下點解你成日鬧我呢？點解我喺屋企有我嘅付出，我都係有我自己嘅價值。點解我一定要係低你一等呢？即係本身個問題都存在，但係冇覺得係一個問題。當佢了解咗呢一樣嘢，就會進步。咁進步咗又點樣呢？會唔會話啊？你老公會覺得佢變咗啦？咁好似話會衍生其他嘈交啊呢啲嘅問題。但係如果兩公婆大家坐低傾好咗，佢嘅老公都會有進步，就係我要尊重我老婆。原來最支持我、最支撐我日常生活，我喺出邊揾錢啫，佢要照顧屋企、照顧小朋友，佢都會諗到太太嘅價值，而唔係話我揾到多錢，我做啲乜嘢我就有價值，你喺屋企就冇價值，唔係嘅。所有人做嘅嘢就唔同啦，個個人嘅長處都唔一樣，所以你要揾到你自己嘅價值，然後覺察到咁。大家明白咗呢樣嘢，兩夫妻咪會更加信任，更加會覺得我背後有人支撐咯。喺呢個世界有好多人都會覺得我自己單打獨鬥，冇人支撐我。點解啊？因為首先第一樣嘢冇相信過任何人。內求你醒覺咗，或者係你進步咗，就會有呢個唔同。這樣你對2026年有什麼預測，然後要分享給我們觀眾朋友們的嗎？2026年咧係一個非常浮動嘅年份啦。赤馬紅羊是嗎？係赤馬紅羊啦咁樣，但係咧浮動唔代表一定係浮動好，或者浮動一定係浮動差，有好大嘅極端會出現嘅。即係好似我哋成日都講能量，我哋人嘅靈魂係會揚升或者係沉淪咁樣嘅情況，咁就會分開咗好嘅能量同頻嘅共振一批，唔好嘅能量同頻共振嘅一批，所以呢，就會慢慢會有機會有衝突，所以就係而家可能國家與國家嘅情況啦，都會有啲迷茫啦，或者係有啲衝突啦、誤會啦咁樣嘅情況，所以我哋喺呢一個世界入邊呢，我哋生活喺呢一個世界，而我哋係被世界包圍嘅，咁我哋去了解一啲好
遠嘅嘢，我唔係搞政治嘅，我唔係去同又可以做到一啲大嘅決定嘅，咁我就做好我嘅角色，我將我嘅責任或者我嘅人生 focus 喺自己嘅人生、我嘅工作、我嘅家庭、我嘅圈子，呢一個就係我哋要做嘅嘢。咩赤馬紅羊係可能會有浮動，但係對於我嚟講，其實唔係幾關我事。人生每一日每一個能量都會有嘅，即係好似瑪雅曆法嚟講啦，每一日都會產生能量。咁但係乜嘢能量唔知道，我哋如果知道，我哋嘅把握就係啦。咁我哋嘅人生係要專注自己，而唔係專注而家人哋嘅政府係點樣啊，人哋嘅政治係點樣啊。其實呢啲遠到都唔關我事。其實做咗任何決策，可能我哋都冇幫助或者冇影響。冇影響嘅情況，當我有一個批評佢做得好，做得唔好，咁又點啊？我決策唔到噶嘛，唔關我事。做好自己，專注落自己嘅人生就會好啲噶啦。點解呢？因為喺呢個世界咧，做一個馬評家批評人哋好簡單，但係你望翻自己係唔係一團糟呢？就係咁樣。你睇到人嘅好，但係未必覺察人哋睇到人哋好簡單嘅，人哋好或者唔好，你可以好容易睇到。但係自己係咪做緊同一樣嘢呢？睇唔到。將個責任推出去，有責任有錯誤就係人哋嘅，有好嘅就係自己嘅。呢個世界就係咁樣啦，身心靈能量就係學呢一啲嘢。這個戳到點了，因為我基本上超過一半的客人來找我的時候，就是他們會覺得很多時候他們不好是因為業障，然後是因為別人影響到他們。我自己本身也是通靈，我覺得我們的背景還蠻像的，就是我哋都係做通靈呢個咁嘅，不過佢識天語。For your information，我唔知係咩嚟嘅，佢一陣間可以解釋。就我見過好多人咧，即係佢哋而家學心靈咧，都好冇耐性，就是怎麼樣說呢？他們就是想一步登天，一步登天咁樣。然之後咧，有好多師傅就捉住嗰個點，之後就話你上嚟3日 class，我包你通到靈。再唔係嘅話，你喺一個星期入邊包你通到靈。其實何謂通靈啊？何謂通靈啊？喺我嘅角度啦，通靈係一個狀態，即係好似我哋通靈要首先有個準備功夫，即係我比喻為做一個運動員。運動員去比賽之前係唔係有熱身？如果你冇熱身或者係冇平時嘅練習，當你係要做呢樣嘢，你要去比賽嗰陣時，你根本就表現唔到最佳嘅水準。而通靈都係一樣，你要進入狀態啦，或者調整你自己嘅腦電波啦。有好多人會口講通靈好簡單，其實係好簡單對於我嚟講，但係唔知對你係唔係好簡單呢？我哋要進入狀態啦，調整自己嘅腦電波啦，調整自己嘅氣場啦，你自己發出嚟嘅微電流啦。咁啊，其實有好多科學上邊都可以講到呢一樣嘢。而家咩有個納米，再有一個細啲嘅粒子咧，係可以穿透人嘅能量。其實呢一啲就係腦電波頻啊。咁如果呢啲波頻你都識得去控制嘅話，你就可以揾到通靈嘅一個方法或者真正嘅意義。有好多人喺呢個世界而家話身心靈好蓬勃，個個人都話通靈，嘴上係好勁嘅。嘴上係好勁嘅。咩？我見到話好多神佛嘅喎，咩嗰啲咩見親嗰啲名都好大啊，唔係佛咩？唔係菩薩就係佛祖以上，再唔係成個宇宙嘅，唔知咩外星人啊，好多啊。當然啦，咁有好多人，你如果講得唔夠大嘅話，呢啲又點樣吸引你啦？呢個叫虛榮心。佢攞住你嘅虛榮心嘅話，咁你聽得明白或者係。跟住去做我就係一個龐士官啊，我就係一個戰神啊，歐洲戰神啊，或者係斯巴達啊咁樣。咁呢啲神話真係咁誇張咩？希臘嘅神話啦，咩埃及神話嗰啲全部都出晒嚟啊！呢個就係想捉住一啲人虛榮心，即係咩意思呢？你學完你都可以做到㗎。咁但係我喺我嘅睇法呢，我做咗10年啦，10年呢一個行業，我係做呢個行業先出名嘅，唔係出咗名先做呢個行業嘅。所以咧，我睇到有好多人去做廣告，就係你想拍拖啊，你男朋友對你唔好啊，你可以揾我，我可以幫你解決，就係咁樣，即係捉住人哋嘅痛點啦。或者有啲叫做捧殺。
嘅一個方式啊！你好叻啊！你以前係一個神獸啊！你以前係一個菩薩啊、天人啊？點解呢？就係呢啲，如果你講得佢好嘅，跟住呢，佢就會我投放個信任度俾你，跟住其他人呢去講呢，你唔係天人喎，你睇唔到，因為你冇呢個能力，呢個叫捧殺。有好多人會利用呢一個心去捉住你，但係有啲人真係梗係中意聽好話噶啦，就係咁樣嘅情況。所以中意俾人阿諛奉承、中意俾人氹嘅人呢，就會好容易跌入一啲嘴上嘅能量、口講上面嘅能量，就會跌入呢啲咁嘅情況。就會俾人哋利用咗，成日都講話我哋要了解清楚世界上或者我哋生活中身邊嘅人或者身邊嘅事，咁我哋先唔會俾人哋當住係一把刀借刀殺人，或者係令到我哋嘅思想被迷惑。我最覺得可笑嘅係個人覺得自己好偉大我有咁嘅天命我要普度眾生我心諗。如果你要普度眾生，唔該你打仗嘅地方嗰度咩義務做咩，幫人執屍骸又好咩都好啦，即係你唔好講到自己咁偉大啦，頂啦有肺！你明明就係虛榮心，即係我覺得如果你真係天生係咪由細到大，你應該係有咁嘅跡象咗。之前我哋講過就係如果當然都有人喺某一個年紀突然之間即係所謂嘅覺醒住一時。但係佢哋要經過一啲好大嘅即係車禍又好，一啲人生嘅好大嘅變化，令佢我覺得係可以用涅槃重生、死而復生呢個字嚟形容，咁佢先正可以係啊。對於我嚟講啦，覺醒咧就係要經歷一啲可能一啲悲慘嘅傷痛啦，即係我哋放唔低好重要嘅事，或者係一啲生離死別啊、病痛啊、死過翻生啊，或者一啲好大經歷嘅事，好難去接受，但係接受咗或者睇得通嘅話，就會通咗個道理。呢個就係有好多人死過翻生，成個人嘅性格轉咗。點解？就係因為佢明白咗，原來我離開咗個身體，我會去邊度，而我覺得好彷彿，我覺得我冇時間啦，我要更加珍惜時間，我會更加珍惜身邊嘅人。其實呢，呢個世界呢，有好多人都係未經歷過，唔係個個人都有機會去經歷過呢樣嘢。但係呢一個我用一個詞語唔知啱唔啱啦，就係有好多人都係唔見棺材唔流眼淚，即係冇親身經歷，或者叫做針唔吉到肉就唔知痛。就係因為唔關自己事，可能見到人哋嘅經歷人哋因為佢車禍咯，所以佢成個人性格轉變咗咯，就更加珍惜嘢咯。咁你見到大家都知嘅，但係針唔係吉落自己度，就覺得哇佢好犀利啊，就係咁樣嘅情況。所以呢，有時我哋嘅能量呢，唔係真係去講到自己有幾叻，係要真係實行出嚟。喺呢個世界上面咧，我自己嘅課程入邊咧，我就係教你點樣去做，同埋我喺我課程入邊，我唔會講好多咩神佛菩薩，你以前係點樣啊？你以前係神仙。如果你諗下有冇可能啊？你以前係神仙，跟住咧係一個好高頻率、好大愛先可以做神仙。哇！話你嘅維度好高啊，或者你嘅層次好高啊，跟住轉個頭咧就話俾人打落嚟啦，話又話俾人偷，又偷咗人嘢，又話做錯事俾人打落嚟啦。咁你好高頻率，但係又做錯事喎。咁其實有啲矛盾啦，我會覺得。咁如果係咁樣嘅話呢，就係其實呢一樣嘢係會自打嘴巴。第一樣嘢，咁你係因為高先會上到去，但係因為去咗高，我先嚟做錯嘢，又打翻落嚟。咁呢一個就係我覺得頻率咁容易變，一個人咁容易變嘅話呢，呢一個就唔係一個道理，因為我睇人哋嘅前世嘅話，你前世嘅性格係點，你前世係點，今世係點，亦都有啲人講話你前世係殺咗人，所以今世有業債，或者係好多業債纏身。咁其實我又覺得前世殺人呢，就係一係就為咗保護自己，一係就為咗保家衛國，一係就係打家劫舍。但係呢啲所有嘢係唔係自己想嘅呢？但係唔係自己想。點解啊？一係為生活我因為冇嘢做，可能諗埋一邊就去搶嘢，或者係有人想殺我自衛，所以我唔小心殺咗人。一係我要聽皇命去打仗，我唔打仗我就係逃兵，我就要死。咁呢啲嘢都唔係自己想去決定嘅嘢。呢啲咁嘅業債係殺咗人，但係唔係自己想。你由心而發嘅能量唔大，
但係如果你虐待嘅話，就好大啦。即係我捉咗個人，我要虐待一忽一忽咁樣，呢就去切佢啊，傷害佢，呢一個就係一個問題咯。所以個個人都有業債，個個人前世都會有傷害，但係我哋可以減輕，我哋可以去面對佢。最主要就係喺你人生當中，你有呢個咁嘅性格，你可唔可以自己都付出少少努力，付出少少誠意去面對你嘅問題，而唔係話啊我有啲咩你幫我做晒佢啊，個個人都有業債㗎啦。俾個錢你，即係有錢啲嘅啫，就揾啲所謂嘅出名嘅師傅；冇嘅話就去廟度捐錢咁樣樣，就捐嗰10蚊啦，真係想其實破財擋災，跟住全部人做晒。其實係咪好多時候係我哋自己本身有問題？其實我首先本身有問題嘅就係我唔知道呢個能量、呢個宇宙嘅法則係啲咩。呢個世界有好多嘅維度，呢個世界有好多嘅時空，有平衡宇宙，有平衡時空。呢一啲都係可能我哋一個決定就顯化到3375個時空出現嘅。咁如果係咁樣嘅情況，我哋都唔知，我哋冇呢個智慧去睇得到啦，或者冇呢個智慧去諗得到啦，咁我哋就會依賴別人。呢一個就叫做外求。其實你可以依賴別人，但係你要做好你個 part。你嘅運程冇人需要負責任，除咗你爸爸媽媽，你都係要靠自己去睇清楚你自己係點樣先。如果你自己都睇唔清楚，你有個目標，你都唔知你自己喺邊度嘅話，咁你應該向東、向南、向西，去邊度、向邊個方向行呢？你都睇唔清楚自己。所以由能量嗰 part 就係由覺察開始，而且有好多人喺呢個世界會迷惑你，因為呢個世界有商業，亦都有團隊或者係一個商業架構去包裝得好好，所有嘢都係。但係如果有人話俾你聽，做多一樣嘢，你唔使努力㗎，你揾我就得啦。咁呢一樣嘢係因為咩嘢呢？唔要錢嗰啲師傅可能要其他嘢，更加比錢價值仲大嘅。要錢嗰啲師傅起碼，哎呀算啦，俾人即係破財擋災，俾人呃咗錢算吧啦。但係有啲師傅係咪？我見過啦，唔收錢，佢要嘅嘢比錢仲更加值錢。例如呢，佢拖啲運數嘅嘢，再唔係嘅話，佢會甚至乎偷一啲命數嘅嘢，我都唔係好清楚。當然話係運數嘅嘢。係啦，呢啲其實如果你乜都唔識，可能你俾咗你自己最珍貴嘅嘢啊，可能命數運啦，或者其他嘢啦，我唔理啦。最主要你可以怪呢個師傅咩？怪你自己能量，同頻先會共振。點解一個人會禍不單行？就因為佢個心唔好，就會喺佢現實當中顯化出嚟。顯化出嚟就係同頻啦。係啦，想行捷徑，因為點解有人想行捷徑呢？就係想我自己，我唔使付出，有人幫我，我聽就好啦。係啦，但係個鬼牌好快，嗰啲鬼仔牌好快喎，真係見過嗰啲好勁嗰啲，真係好快。呢啲如果係涉及一啲外界嘅靈魂或者靈體嘅能量呢，我會叫做魔鬼交易。你交易，你獲取你想要嘅嘢。呢個世界咧好公平嘅，你攞咗你想要嘅嘢，你就會付出翻更加多嘅嘢。同埋，如果你捨得咗一樣嘢嘅話，咁你就會得到另外一樣嘢。上天會閂咗你一道門，但係會為你開另外一道門。所有嘅能量其實大家都聽過，或者我嘅説法大家都聽過，但係運用喺一個新興嘅行業，身心靈就會覺得佢講我就要信。其實咧，我翻到嚟，因為你知我之前一直喺英國，我覺得鬼佬嗰啲邪教會比較 straightforward，即係直接啲。佢同你講啊，我哋呢度係邪教派啊，你崇拜嘅係撒旦。首先你要滴血啦，又要出賣靈魂啦，即係佢講明喎。你覺得唔啱嘅話就走啦。就係但係呢度咧，亞洲好興用神明兩呢啲咁嘅詞，跟住因果報應啊，又唔知咩咁，好奇怪喎！佢同你講啊，係咁。我曾經見過一啲師傅，甚至乎係咪自己帶鬼去嗰個事主屋企，然之後去個鬼喺嗰度亂掉嘢，真係 CCTV 有影到啊！跟住佢同佢講話啊，我幫你捉鬼，即係你明冇？跟住佢會同嗰個事主講佢係觀音菩薩嘅，又唔知咩咁。我唔明啊，做咩外國嘅同呢度咁大分別啊？外國嗰啲佢話你要榮華富貴，我俾你，
但係你世世代代，包括你子子孫孫，都係屬於我嘅客人。OK，咁你啱啱聽落去呢，我就會覺得呢個世界啦，有好直率嘅人，呢個世界亦都有一個背後好心地善良嘅人，亦都有一個好邪惡嘅人啦，咁樣。咁或者係偽裝、包裝、假面具，都會有一樣米養百樣人。呢個世界，我生活喺呢個世界，我自己嘅頻率，我自己嘅控制，我自己嘅決定。但係我亦都唔可以抗拒呢個世界有同我唔同能量嘅人，因為我喺呢個世界嘅當中，我要接受自己話嘅完美或者不完美，我亦都要接受呢個世界嘅完美或者不完美。咁你啱啱件事啊，我就唔好評判啦。但係如果佢去直述話啊，我係邪監，跟住呢，我要做啲咩，做啲咩，做啲咩，咁我會覺得呢一個都幾誠實喎。唔係真係佢邪得都幾誠實喎。我係覺得好多嗰啲咩啊光明會啊呢樣嗰樣，其實我有喺其他頻道講過，即係佢哋好直接嘅喎。曾經我上網咁揾係咪英文叫 Satan Worshipper Group，佢直頭寫明啊星期日啊我哋喺邊度，呢個出都係明白。當然都有好多啲渾水摸魚喺出度。好似譬如話天主教有啦，有啲神父喺出度做埋啲高真單啊、高登啊都有嘅。但係相對嚟講，我覺得佢哋直接好多，而且佢哋嘅願望咧係唔係用法去控制人啦，或者我嘅 power 有幾多，佢哋係要好多金錢啦、社會地位啦，跟住去控制呢個全世界嘅經濟啊、打仗啊、販賣軍火啊。喺呢個世界咧，所有人乜人都有，乜嘢行業都有。但係我到而家啦，喺度都喺度探索緊。不過我就知道人或者呢個地球呢個世界，所有嘅嘢都冇分對與錯，只有立場對立或者係立場同一樣或者唔同一樣。即係喺一個商業架構嘅話，一個做咗好耐嘅老行專，跟住有一個新人入咗呢一個行業，呢個新人就一定係邪教。點解？因為影響到佢嘅金錢利益，咁佢就會覺得佢自己係好人，新人就會覺得係唔好人。所以呢個態度呢，我會覺得根本就唔關乜嘢教事，係根本就係一個人嘅心。佢嘅心係咪利益嗰方？佢如果得到利益嘅邪教，我都話係好嘅。如果我唔係得到利益，我係損失嗰方，咁我就覺得人哋係邪教。呢個世界就係將個責任推出去，唔會睇睇自己。點解會有呢樣嘢呢？就係大家嘅立場唔同，利益唔同。呢個冇乜對錯嘅，我會覺得。但係如果你想要嘅嘢喺邊一度，你咪去邊度揾咯。但係無論係身心靈又好，神佛菩薩又好，無論係咩宗教都好，你要了解清楚，先去決定你要做啲咩行為，或者要去創一啲咩嘅成績出嚟啦咁樣。但係如果你未了解，淨係聽人講完，其實吹水邊個唔識啫？呢個世界有好多人都識吹水，但係講係永遠容易過做出嚟。就係咁樣啦。係啊，我覺得咧，其實入邪教都唔係問題，只不過你要對自己負責任。你既然要咁多，你就要犧牲更加多，甚至乎你嘅子子孫孫，你成 your entire bloodline，即係你負責任去對自己。即係你揀邊個都冇所謂啦，但係冇即係用完咗之後啊，又唔想即係後悔啊唔想還嗰樣嘢，你明冇？即係每一樣嘢都係有代價。你知道你嘅代價係咩嘅話，你咪用咁啲，係咪？當初你拎錢嗰陣時唔講係咪？即係我覺得係咁啊，可以話係咯，冇對錯。但係大家，我覺得同頻學你話齋，即係同頻嘅人會一齊。即係好似好簡單，咩叫同頻呢？即係你可以理解共同興趣啊、共同中意嘅嘢啊，或者做同一個行業嘅嘢啊，你就會走埋一齊噶啦。即係你中意踢波，你唔會突然間識到個打高爾夫嘅人嘅朋友，好難。就算識咗，都唔會成日一齊
點解？大家嘅興趣都唔一樣，頻率都唔一樣。如果一個好有錢嘅人，會唔會識到一個清道夫呢？咁樣，因為佢個圈子入邊冇呢一類工作嘅人，所以頻率就代表階級，亦都呢個世界冇分咩階級觀念啊。人係冇分貴賤嘅，但係你嘅能量、你嘅心、你嘅發心、你嘅地位係有分別嘅。係啊，好啦，今集啊講到差唔多啦，咁接下落嚟下一集呢，我就想同你傾下關於通靈之王呢個你一啲心得，同埋你今次嚟馬來西亞有啲咩好似 plan 啊啲咁樣嘅嘢。好啦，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多謝多謝。如今的你是不是人生很迷茫呢？快來參加我是誰線上課程，一起來探討到這個世界的意義和使命是什麼。